Hello Freya，我哋今次咧介紹呢一個字，咁咧佢就比較多，即係串法嘅時候，即係串咧就好似好長咁，但係其實佢係得三個音節嘅啫。咁我咧就已經用紅色線咧間好咗啦。咁佢藍色線間住嗰兩個咧係分別兩個雙母音，咁咧佢今次呢個字咧有 secondary stress 同埋 primary stress 嘅喎。一開始就係 secondary stress，咁即係話咧，一開始就係要稍為高音大聲噶啦，跟住去到第二個音節咧就最大聲最高音，跟住就跌翻落嚟啦，即係嗰啲音量同埋係啦，即係個音量就會跌翻落嚟，同埋冇咁高音嘅。咁咧，我哋逐個 IPA 試下先，好冇？The I G O S I。咁成個字咧 diagnosis 係啦。咁咧呢個字咧又係一個 SIS 收尾嘅名詞嚟嘅。咁佢係眾數嘅時候咧，就會將 SIS 變做 SES。咁眾數嘅時候點樣讀咧？我哋又逐個 IPA 示範下啦噃。The I G O S I Z 係啦，啱晒。咁咧佢又係有兩個，唔係三個音節。咁啊，第一個音節咧就係已經係個 secondary stress，就稍為高音大聲。去到第二個音節咧就 primary stress 嚟嘅，咁即係最高音最大聲。跟住第二個音節之後咧就要細聲翻啲，低音啲啲。咁 Freya 成個字點讀啊？ diagnosis 係啦，我哋一齊聽下字典點樣讀。Diagnosis. Diagnoses.